我點樣去識阿 David 咧？呢樣嘢咧就係你識咗叫做張叔平啦，就兩個小弟弟、小孩子兩個嚇，佢18歲，我20歲，咁就兩個就好投契啦，因為最後生我哋兩條友，咁啊揀佢就喺 David 嗰度做啦，呢度做啦。禮拜六我哋冇地方去嘅，咁佢哋成班後生仔喺度做，有地方去噶嘛，咁我就過嚟呢度等佢哋放工嘅星期六，咁啊成日見到下 David 啦，咁啊。有時嗱見到有一次 David 好笑嘅，啱啱 David 有一次我哋去澳門，去澳門啊 David 跟埋又話同埋我哋一齊去喎，話佢冇錢喎，於是我哋夾錢俾佢去賭，人俾20蚊佢去賭，啊佢係叻喎，佢贏咗錢啊，將要還錢，仲要請食飯喎，咁啱啲啊大個啲啦，張淑平就去咗美國讀書讀電影嘅，咁我就去咗法國讀art 嘅，咁但 David 咧嗰陣時連時不時咧就翻嚟法國，可能要睇 show 之類講啫，佢又揾埋我喎，咁捉住我，佢當有個盤咁啊，陪佢去睇下 show 咁樣啦，咁啊好啦，過咗好耐啦，咁樣翻咗嚟香港啦，咁啊我就喺無線嗰度做 illustrator，咁啊做咗3個月咧 ，David 又打電話嚟俾我啦，佢話：喂，張淑平話唔做咯喎，關我鬼事咩唔做啊嘛？喂，你嚟做啦嚇我，喂。我畫平面設計嘅啫喎，嗰啲唔係 illustrator， 我服裝我唔知喎，我見你着衫幾好睇啊，咁就着衫自己買衫着，梗係 OK 啦，做就唔同啦，揾食嘅喎呢樣嘢。哎呀唔怕啦，我教你啦咁樣嘅，我教你啦咁就 OK， 咁樣咪辭咗無線份工咧。我第一個舞台劇嘅時候咧係 David 係冇咗，實在係佢對我好大嘅幫助嘅。David 咧對我係好好嘅，嗰陣時有一日 David 行過，見我冇乜嘢做啊，做咩你冇嘢做啊你？聽日嗱飛機票，你去巴黎睇嘢咯，俾咗飛機票啊，聽日日本啊睇嘢咯，去埋美國啦，我有你有客見咩？冇啊，睇嘢嗱，你睇完翻嚟話俾我聽興乜啦？呢個就所以先對我嘅設計咧係真係好大個幫助，因為嗰陣時做冷衫㗎，嗱呢啲咁多呢啲 colour 咧，佢日日拿住呢幾本嘢喺度轉下㗎啦。譬如你一個印花係啡色底嘅，咁你啲花咪呢幾個 colour 俾你揀咯。張淑平畫印花好靚㗎，我都好開心啊！見到，實在我哋都唔係好識用嘅。慢慢咧就印花就冇做啦，印花冇做啦，佢就叫我嚟嘅時候咧，開始咧就做 fashion 啦，即係做製衣啦。我 design 服裝啦，因為有個牌子俾我叫 Pellini 嘅，用一啲唔使咁貴嘅料做一啲靚啲嘅服裝咯。你後生嗰陣時，佢係做過舞台劇㗎，白娘娘咯，做一部戲。武種殺手咁樣，呢部戲我做 art director 嘅服裝啊，所有見過嘅咁咧，潘迪華就去睇，潘迪華咧就一路望話一定要見個 designer，一定要見個 designer，咁我咪出去揾佢啊，佢話我唔知點解，我睇你呢部戲，我睇見你啲 design，我一個好 close 嘅感覺，我唔知點解有好多話有好多嘢我去懷念。咁我話當時你個 designer 係邊個啊？係邊個啊？咁就係話係 David Tong 咯，你識唔識嘛？當然識啦，呢係我老闆，係我師傅嚟嘅。David 對我係我師傅，俾我係喺工作上一個好大嘅幫助。你有唔同個客，我有唔同個方法去設計，咁即係等於我啱啱我做舞台嘅用電影嗰啲，你唔同嘅戲，我用唔同嘅方法去設計咯。嗱呢一冷衫咧10件做咗9件咧係David設計㗎啦，呢啲咧比較係一啲 commercial 啲嘅嘢嚟㗎啦。我1件2件，我同佢買嗰啲未有，我要買㗎，不過半價咯。呢個真係〜你諗下我哋好好玩啊！我哋好開心，我真係好開心，我真係好開心嗰陣時。呢樣係多謝 David 俾啲我個機會去做呢樣嘢。有冇個老闆俾你走出去四圍去做嘢？你仲要話埋俾佢聽我喺做緊嘅嘢。有陣時行嘅嗲兩句咁樣有嘅。
我就見到佢叫唐生咯，喺間房裏面同佢傾偈係 David 咯，David 咯，放咗工咪 David 咯。我有個咁嘅師傅，呢個係我嘅幸運啦。即係你一路做嘢，佢有一個 guideline 俾你，嗰個自由程度係好大嘅。而且佢俾我出邊做其他咁多嘢，咁你可以將你喺度學除咗服裝，你將你嘅 taste 啊同埋你嘅 colour sense 可以去做咁多嘅咁多嘢喺出邊，可以去做舞台一個方面嘅嘢，即係能夠去實用呢樣嘢。呢個係能夠用唔同嘅方法去做嘢咧，呢個真係 David 帶俾機會我能夠去 practice， 真係良師益友啦呢個。佢唔係太直接去影成個香港，但喺間接方面佢係有嘅好大嘅影響嘅。尤其是嗰陣時咧，有一本叫《號外》啊，經過佢教嘅人，即係可以話你聽乜嘢叫提升咗香港嘅 taste level。呢樣係佢做到，由 through 電影啊同埋服裝啊各方面嘅嘢咧，尤其是 magazine 嗰啲咁嘅嘢咧，咁樣咧就提升咗香港人對品味嘅要求啦。所以咧我成日話咧嗰陣時咧，之前咧品味唔係冇，係話 for minority， 你有錢咪有咯，係咪？咁啊有錢你有機會啲啦嚇，你去四圍去睇下嘢咁樣，咁啫。咁啊但係而家咧就係慢慢咧 taste 咧品味咧係 for the majority 啦。即係個個咧起碼嘅要求，乜嘢叫做唔靚？尤其是呢啲係靠後生仔咯，全部後生仔咯。我最記得嗰陣時，我同阿周彩智、黃浩義去屋企嗰度坐啦，然之後唐書璇喺度，我哋傾緊一樣嘢嘅咁樣，就好似好笑嘅嗰陣時。咁你知啦，佢啲成間屋就黑色，全部黑色嘅，個燈又黑嗰張嘅，但係嗰張台咧就係透明玻璃。佢又當尾又請我哋食雪糕啊，揾個杯仔咧做得好靚咁啊雪糕拎出嚟。咁啊食完之後，黃浩義問我：個台喺邊啊？咁我驚等錯都跌咗落地喎！你睇到透明噶嘛，你周圍都黑啊嘛，前面你係揼轉坐，跟住係中間係乜嘢唔知喎。我話你要咁㗎，我話你將隻手埋去，我都唔知你個杯啊擺喺你手面上，咁咪跣咗落去咯。有一次佢話佢間屋嗰度咧，風水佬話佢唔好咁黑喎。我話使鬼風水佬咩？係人都知啦，黑成咁樣。唔係佢第一次我去間屋嗰度打開，一開門漆黑喎。你好似入咗個無底深淵，我都唔敢踩落去。你係咪氹嚟㗎你？佢話我而家入到去，你嚟食飯啦。我而家好光猛啦，咁咪去咯。係心灰咯，即係我覺得咧，即係當時嚟講，你靠品味去揾食係一件唔容易嘅事嚟嘅 ，even now 都係啦，都唔係一件易㗎。而且你靠揾食，你一個用品味能做到一個大老闆養咁多人，我話佢呢個係佢個本事。我哋同佢做 design 好得意嘅係啦，所以我哋要學好多嘢嘅。嗱，我哋唔係淨係服裝嘅，做完個服裝之後嘅 hand tag 都要我哋做 design 埋嘅。個膠袋你要 design 埋嘅呢啲，仲有所有嘅關於呢件呢雜款嘅任何一樣嘢，你都要 design 埋，係關你事嘅嗰啲。仲有啲模特兒影相啊嗰啲咧，亦嗰啲 fat 又每次要影啲相噶嘛，我要做埋 art director 㗎，所以你學幾多嘢咧？我好中意佢嘅相嘅，佢個 photography 我好中意。佢有一幅相佢冇拎咗出嚟，第時如果有機會，只等我揾翻出嚟。呢幅相係我中意到不得可了嘅，佢亦都話俾我聽嘅。佢嗰幅相咧係影個 kitchen。有個 chef 喺度咁樣嘅，有好多都嗰啲咩 hand 掛晒喺度咁，好好。咁佢就話俾我聽，佢走去讀影相喺美國啊，又話讀呢個影相，嗰個教授啊都去講啊，你都唔使讀啦，你都已經搞掂㗎啦咁樣啊，尤其是整嗰幅相真係100個
我都見到係無懈可擊，一個大師級嘅相，真係一個大師級嘅相。早少有一次，佢唔知走去澳門睇咗一個唔知有一個又係奧運會定咩會定中國嗰個九運會，我諗係呢啲啦。佢翻嚟話個 opening 咧，啲衫靚到不得可了。話 Edmond， 你同我揾個設計師，我覺得佢係全香港最好嗰個啦。我你同我揾佢咪揾咯，咪成日揾啦，成日揾啦，乜咩邊誒揾唔到我唔知，啱尾咪揾一個女仔阿 Christine 啊，香港舞蹈團做之前㗎嘛。嗰啲衫咪你個啦 Edmond CCDC 㗎嘛，佢咪拎咗你啲衫去做咯，即係之前有個演出嗰啲咪攞晒你啲衫去做翻咯，嗰個時候咁我咪走去同 David 講，個 designer 我揾到啦，佢叫做 Edmond Wong 咁我都覺得好開心，即係我聽到我好開心呢樣嘢，即係起碼我行出嚟做嘢都都對得起你住啊嚇，都即係個個都有呢一個 quality 啊，咁啊幾好咯。Honest to say， 每一次我做嘢我都記得 David Tong， 即係你話你係出嚟嘅，你即係去印刷都會記翻起佢以前嗰種點樣，你做唔同嘅客路嘅嘢，你點樣去做嘢？我覺得好開心呢樣嘢，我有一個即係有一個咁嘅人喺我生命裏面。